深圳北一方天地3日2夜之旅 Part 3。大家好，咁今日呢，我哋就嚟到我哋嘅深圳北嘅3日2夜之旅嘅第3日啦。咁今日呢，一出嚟呢，個天好曬。今日嘅行程應該係喺酒店，我哋啱啱食完早餐啦。咁一陣間呢，我哋應該會玩桌球啦，媽咪應該就去按摩。我哋就喺嗰邊玩完桌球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呢間千滋百味食個半自助餐啦。裏面應該係有打邊爐同埋燒肉啦，而家就準備入去啦。裏面見到咧係好多食材嘅，一陣間就會去食嘢啦。而家就入咗呢間千滋百味裏面啦。呢度咧係嘢飲類啦、糖類同埋咁樣甜品類啦。呢度有嘢飲可以俾我哋斟嘅，跟住呢啲係咩串燒啊，應該係。即係呢度咧係打邊爐嘅，再加燒肉啦，所以咧呢啲係有啲係未熟嘅。呢度應該係章魚燒，即係雞扒係咪啊？呢啲就係啊熟食啦，仲有啲好似嗰啲唔知咩甜品嗰啲啊，啲炒飯、炸雞、唔知咩骨、菜心、龍蝦、呢個螺肉、啲筷子螺，跟住呢度咧就好多唔同嘅甜品啦。呢邊就一啲嘅壽司都係壽司。呢個係嗰啲海鮮類呢度。呢度就蔬菜類。呢度咧就有啲水果啊、蔬菜啊、串燒啊。呢邊仲有好多人試我嘅泡菜啦。呢度就有啲你火鍋嘅食材啦，唔同嘅丸類啊。肉類啊都有嘅，唔知啦玩。你想燒牛肉啊，或者打邊爐牛肉啊、羊肉啊、豬肉啊，嗰全部都有㗎呢度，非常嘅多嘢食啊！好啦，咁我而家就會去揀嘢食，跟住就翻去食嘢啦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呢3日2夜嘅影片啦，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 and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，我哋下次再見。